Yo，我係 Rizzy，我係你嘅健身教練。我嘅專長就係人體力學同埋有效率嘅訓練方法。今日一條片呢，係想為新手們進入健身室呢提出一個訓練嘅方案嘅。如果你係新手啦，你去連鎖健身室，而你時間好短，淨得30分鐘，點樣安排訓練好呢？首先我會推薦全身訓練，即係上下身同埋平均地訓練嘅。我知啦，有啲人會話，特別男仔啦，就會話我想練胸肌啊，我淨係需要胸肌嘅啫。我想練膊頭啊，我淨係需要膊頭嘅啫。好，我都好明白有呢個目標係好嘅，但係咧，當你練得耐嘅時候咧，某一個位特別太強啦，其實係會拖後咗你整體嘅發展，甚至乎拖後咗嗰個位嘅發展。咁可能會有啲痛症啊，同埋我當你做胸肌，你做咗10組，其實會好繃緊嘅。咁你之後嗰幾日咧都好辛苦。而家我哋就講解一下全身訓練嘅一個基本嘅架構啦。你可以由推、拉同埋腳呢3個大嘅 category 咧去諗嘅。咁呢3個分類裏邊咧，最有代表性嘅推嘅動作咧就係推胸肌啦，因為一次過練你嘅胸肌啦、膊頭啦、三頭肌。然後拉呢個分類裏邊咧，最有代表性就係下拉，練到你嘅背闊肌啦、中背肌群啦、你嘅二頭肌同埋啲前臂爪力嘅肌肉。腳啦就係推腳肌啦。OK， 主要就訓練到你嘅四頭肌嘅肌肉，同時亦都有臀部嘅肌肉。事不宜遲，我哋一齊去 chest press。Let's go！ 咁咧推胸肌咧，其實咧有好多款嘅。咁喺大致上咧個分類咧就係一個平推啦、上推啦或者下推。咁呢部機咧，你見到佢斜地啦，咁但係坐落去之後咧，佢個軌跡咧都係偏向咧水平推嘅。OK， 啱啱攞咗90 kg。OK， 佢係一個弧度㗎，佢係個起點係有少少下嘅，然後佢就會平，然後向上嘅。作為一個新手啦，你既然揀一個動作咧，都唔需要咁雕琢住啦。咁我哋只需要簡單，OK， 推胸肌，大致上係平推咁樣。OK， 咁我哋就做呢步啦，就唔好特登揀啲好斜嘅嗰啲住先，做翻個平推嘅先。因為平推咧係最容易建立你最大嘅肌肉群嘅，因為一次過刺激你嘅中下胸比較強嘅呢個，而上胸都會有嘅。第一個重點咧就係調校你張凳嘅高度㗎。點解咧？因為通常咧手柄咧呢個位置係冇得調校個高度嘅，喺張凳咧決定你嘅手相對你膊頭擺嘅位置。咁你而家見到啦，我個手掌咧而家其實係同我心口水平咧係接近嘅，因為張凳斜咗落向後，所以向呢個方向睇咧，呢度係啱位嘅。如果張凳太高會發生咩事咧？張凳太高你就變咗係咁樣噶啦。OK， 咁而家咧個力線係向呢邊嘅，但係我哋手咧越推就會越翹，所以咧我哋嘅起點要教翻咩啊？張凳要適合令到你手掌同膊頭水平。第二樣嘢啦，個手踭應該係有空間俾你向外打開嘅。OK， 而家手踭喺呢個位，因為我哋想練胸肌啊嘛。咁胸肌係要靠手踭喺闊嘅位置啦，帶翻嚟窄嘅位置嘅。第三啦，見唔見到我手指咁樣攞咧？其實呢個攞法咧係用一個掌嘅底部嘅。咁呢個攞法比較好咧，就係佢直接將啲力食咗落你嘅前臂度啦，去傳遞去個胸肌度。咁的確咧，有好多人咧就會話咁樣全握係比較好，有種種唔同嘅原因啦。但係咧呢個握法咧有一個唔好處就係咧，當你咁樣握實佢，其實你要屈個手，你連帶個膊頭要屈起嘅。咁呢個做法咧，前膊咧去承受多啲嘅重量啦。咁有機會咧訓練出嚟咧，就係你個前膊攰過個胸嘅。大家有冇睇掌上壓條片啊？掌上壓條片咧都係咁講噶。我哋個踭要闊，然後個踭要去窄啊嘛。所以我哋起點咧就要先擺好咗，預先設置我哋嘅手踭喺個闊嘅位置。OK， 喺低位我哋吸氣先，因為我哋喺個挺胸嘅位置。我哋嘅呼吸咧配合我哋嘅胸腔，例如話呢個位係挺胸，我哋就吸氣。咁所以我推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呼氣啦。吸氣，好，跟住落去嘅時候有意識將你嘅手踭帶向外。
OK， 咁我哋完成第一下啦。吸氣，呼氣。OK， 咁咧，關於行程咧，新手我建議係大家先嘗試去做全行程啦。而成個行程裏面最重要嘅部分咧，就係最低嘅呢個部分。有時候咧，你校一個深度咧，你可以校淺啲嘅。咩意思咧？有啲機咧，佢哋有設定咧，唔係呢度起點嚟嘅，可能佢起點喺呢度嘅，甚至乎起點喺度嘅。咁咧變成你個行程就變得好短啦。咁但係當你咁短嘅行程咧，其實對你嘅胸肌咧係冇乜太大嘅幫助，因為呢個位置咧係好多肌肉嚟參與。但係喺一個好深好深嘅行程咧，呢一部分咧淨係得胸肌參與嘅，所以佢會攞晒最多嘅刺激嘅。咁所以咧一個好重要嘅重點就係咧深度啦，而深度咧係對應住你嘅重量嘅。如果你攞太重咧，你係做唔到深嘅。咁你可以由10開始試下啦。然後我會建議咧，你做2下，吸氣，呼氣，1、2 ，OK。咁咧，你衡量下呢2下有冇難度，有冇挑戰性。如果你覺得哇真係完全冇難度，咁咧你可以加1格，直到你去到一個重量，你覺得有啲挑戰性喎。例如你好似要谷啖氣，你先睇到喐喎。OK， 唔係話一夜爆起個重量嘅喎。咩叫爆起啊？好似將個餅拋起咁。OK， 呢啲一定係太易嘅。你係想快都快唔到，嗰啲重量咧就有難度啦。跟住咧，最後咧就係講下下數啦。當你揾到你做到深嘅重量啦，然後我就建議你做盡呢個重量啦，做盡下數。下數係可以落於10至20下之間做到無力啦。然後咧呢個咧我哋做3組。呢部就係下拉機啦。喺我哋拉力嘅分類裏邊咧，呢個係我哋首選嚟嘅，亦都係連鎖健身室最熱門嘅一部機啦。今日選擇咧先用長柄啦。你去到健身室咧，好多時咧一去到已經係一個柄嚟噶啦。好啦，咁咧第一件事咧，使用呢個長柄咧，我哋決定我哋會使用嘅闊度啊。呢個咧我哋叫做中等水平嘅。OK，呢個係窄啦、中等闊度啦，同埋有闊嘅闊度啦。點揀咧？咁簡單啲去分析咧，闊嘅握法咧係會令大部分嘅力集中晒喺個背度嘅。如果我哋用窄咧，就會用多好多手臂啦、好多前臂，同時都有背嘅。但係咧好少咧會係個背攰先嘅。如果你使用窄嘅做法，如果你係想練背咧，你係應該用闊嘅握法嘅。呢個握法，你問我你需唔需要攞到咁闊？其實好睇你個人本身係幾高，隻手幾長。係啊，如果你一般好似我175咁上下，呢個啱你噶啦。女仔嚟講咧，呢個都啱你噶啦。但如果你180啊、你190啊、200啊，咁你就可以考慮下攞啲咁闊嘅位咯。OK， 然後咧我哋呢個位置咧，我哋會做一個挺胸下拉，即係話我哋會用到中背啦，亦都會用到背闊肌，兩邊嘅背肌都會訓練到，而減少手臂嘅參與。重量頭先講過啦，由輕開始試2下，直到你覺得有挑戰性，然後做盡。咁啊，我而家試下做盡一次俾你睇咯。好，45 kg， 闊握2下，1、2 ，OK 喎，唔係太難喎。OK， 咁就試下72啦。咁你當我慢慢加咗好多次啦。OK， 咁最終我揾到72咯。咁呢個動作咧，個重點就係咧下拉啦。咁其實我哋要 feel 到肩胛骨啦、膊頭啦，呢兩塊嘅骨骼咧係有份一齊移動向下嘅，然後向上嘅部分咧，佢係一齊俾個重量撐起咗嘅。你將呢兩嚿骨骼一齊向下壓咧，就係用到最多嘅背肌嘅。我見好多人做嘅一個錯誤啦，佢隻手唔放晒出嚟，即係可能出到咁多，佢就拉，出咁多就拉。最初嚟講咧，我哋學習嗰個全程嘅訓練，放晒，完全放晒，俾個重量拉開嚟，呢個會比較好嘅。腳我哋要頂落個 cushion， 沉低。OK， 將條橫梁咧拉去我哋鎖骨方向。1、2、3、
好，當重量拉起嘅時候咧，因為我哋處於挺胸嘅狀態啦，我就會 prefer 先用吸氣嘅，落嚟嘅時候就呼氣。4、5、6、7、8。咁咧，好多人會問：喂，個身應該要唔要啊？個身應該直定係點啊？係咪應該咁樣直晒啊？咁樣拉啊？定係下下都要 ？OK， 其實咧，我覺得比較適合嘅答案咧係兩者之間嘅，好似我啱啱嗰個示範咁。如果你好垂直咧，你偏向其實係用到淨係前少少嘅背肌，但係你個中背嗰啲會用唔到。同埋咧，去到某個角度開始咧，呢個位咧，你再上低啲咧，就會好多人變咗翹。呢個翹咧係用嗰啲胸肌啊，用咗前臂啊，用咗啲二頭肌咁樣嘅，即係已經唔關背肌事㗎。呢個翹法嘅時候，所以咧，我建議大家係會挨後啲先嘅，因為個重量喺呢邊嚟㗎嘛，拉呢個重量向後嘅肌肉喺呢個重量嘅對面啦。所以咧，我哋挨後咗之後咧，係用個背肌去拉咯，用個中背去拉咯。咁第二個情況喎。搖咯，咁樣呢個嘅好定唔好咧？小幅度係可以嘅，係啦，但大幅度咧，即係代表你係用緊太多嘅借力啦、身軀嘅搖晃啦，用緊你個體重去做個起動嘅，咁呢個係應該減少嘅，所以你嗰個搖咧係可以限於呢個位，呢個搖嘅範圍 ，OK。如果你想咁樣嘅話咧，就唔係太建議啦。第三個動作，推腳肌 leg press。OK，leg press 練咩啊？練我哋嘅四頭肌呢部分嘅，好冇？咁咧點用呢部機咧？第一樣嘢咧要坐得好啊，坐得好，坐得舒服。OK， 呢部機咧大致上咧係靠我哋嘅 lower back 咧去揞實張凳啦，然後去推我哋隻腳出去噶嘛。咁所以最重要嗰件事咧，就係你嘅 lower back 呢個 area 咧，你係可以貼服咁樣坐喺個 cushion 度。但係有啲人咧係不能夠貼服，點解咧？可能咧個座位太窄啦、太埋啦，然後佢又太緊啦。OK， 我而家示範下咯。如果你係咁樣去進入個 leg press， 我都係頂住啊，係啦，真係唔知點解可能頂住。OK， 如果你進入得咁辛苦咧，你推起上嚟咧，應該係好辛苦嘅，亦都係咧好容易咧令到你個尾龍骨會翹起嘅。即係點樣啊？即係可能你擺隻腳上嚟呢個位嘅時候咧，會縮起咗個 pat pat 嘅。我建議你先較張凳嘅距離淺啲，咁咧褪後少少啦，試一格先。可能咧已經啱啱好夠位俾你擺隻腳上嚟，擺得舒服。擺好之後，尾龍骨仲可以貼到落去嘅，尾龍骨呢度嘛，貼得好呢個位。令你可以咧成個尾椎啊，同埋你個中背咧都握得實嘅感覺。呢個情況除咗個距離之外咧，腳掌嘅擺位都好緊要喎。腳掌嘅擺位咧，你見到咧其實係一塊板嚟嘅嘛喺度。咁呢塊板咧，我哋又叫做踩高同踩低。OK， 呢個係叫做踩高，踩得中，呢個踩低。當然每部機嗰個高中低係唔同啦。咁但係你可以記住嘅一個原則就係咧，如果你係條腰好緊啊 hamstring 好緊，你擺得咁辛苦咧，一般嚟講你踩低位咧係會容易啲㗎。因為你睇下咯，踩高位嘅時候，我咪鬥起咗成隻腳啊。如果你本身呢個位緊咧，你一攞起隻腳就會翹起咗喺度啦。如果你係緊嘅人啊，踩低先啦。對於踩低嚟講，對於肌肉訓練有咩影響咧？就會減少咗我哋臀部喺呢個動作裏邊嘅發力效率嘅。咁所以咧，90%以上嘅力咧都嚟自我哋嘅四頭肌。你有機會要使用一個比較輕嘅重量，因為你淨係使用四頭肌去做呢個動作啦。嗱，反之而言，如果你用踩高位咧，一般嚟講你係可以攞重啲嘅重量。點解啊？因為用到個 pat pat。喺踩高位嘅時候咧，大致上咧70%嘅力咧係嚟自四頭肌啦，30%嘅力嚟自 pat pat 嘅。pat pat 咧負責將你嘅大腿向下拉。第二個重點。腳嘅寬度，大部分嘅人咧係應該使用咧我呢個寬度嘅，呢個就係叫
hip width 盤骨寬度，盤骨係對住你嘅膝頭哥嘅寬度，膝頭哥嘅寬度係對住你腳掌嘅寬度，然後腳掌你係可以成個腳掌安全地踩晒上去嘅。呢個就係對一般人嚟講最好嘅一個寬度啦。但係呢，有啲朋友仔呢覺得紮腳好難做啊，可能呢前面頂住啊啲嘢，咁呢個時候呢，你都可以考慮做闊腳嘅。Okay? 闊腳嘅話呢，你記得調整一件事啦，就係你嘅膝頭哥要跟住你嘅腳嘅闊度呢去調整嘅，你要俾翻個90度佢嘅。如果咁樣呢，就唔係90度啦，呢個係一個內塌嚟嘅。如果你咁樣內塌住做呢，其實會咬住去做嘅。交叉呢個唔啱嘅，我哋要俾個膝頭哥跟住腳趾嘅寬度。OK， 打翻開。我醒起咗另一個重點同大家講啦，就係好多人呢，就見過一啲片呢，佢膝頭哥呢推腳推到呢受傷啦。咁咧佢哋個既定印象就係做推腳機唔可以伸直膝頭哥喎。咁其實係可唔可以伸直嘅呢？其實係可以伸直㗎，因為呢，如果你係一個新手啦，你可能使用嘅推腳嘅重量呢，可能係25啊、30、40、50咁樣啦。通常係連你嘅自身體重都未去到咁重㗎。但係你想象下，你日常你行路嘅時候，其實係一個單腳訓練嚟嘅。你係一個正常嘅人嘅膝頭哥，你單腳企，你都可以伸得直。咁點解喺一個普通嘅訓練唔可以伸直腳呢？如果你關節正常啦，其實你係更加好做全程嘅，因為伸直晒嗰下呢，你可以谷到佢。咁呢一個谷呢都緊要㗎，因為呢個谷呢係用到好多個內質㗎。呢個頭 VMO， 我哋之後有個護膝嘅教學嘅時候就會講下 VMO 呢係令你個成個膝頭哥嘅關節呢壓力平衡好緊要嘅一個肌肉。OK， 所以長話短說啦，如果用得輕做全程唔使擔心。做完3個動作熱晒啊！希望你覺得呢3個動作嘅 tips 有用啦。想聯絡我嘅話呢，可以去 Facebook 或者 IG。我自己本人呢，亦都有提供一啲健身嘅服務嘅，包括一啲個人嘅班啦、小組班啦或者團體班，好抵㗎，160蚊一堂咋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